我係琴日嗰位女士個女個男朋友個媽媽，我姓蔡嘅。我平時都有刷下抖音，咁經過核實之後呢，我個仔佢個女朋友個媽媽琴晚連咗小婉姐姐個直播間，我知道佢好唔滿意我個仔同佢個女喺埋一齊，所以今日呢，我約咗佢一齊上嚟你嘅直播間，同佢好好咁傾傾。咁麻煩小婉姐姐睇下佢有冇連得上嚟啊？哦，即係琴我想晚問下你，你係咪做老師嘅？哦，係啊係啊，我之前係做老師嘅。我想問下咧，我知道你係邊個，我知道你係邊個。唔好意思啊，啱先咧，因為我聽唔到你講嘢，所以有啲掹爭。你今日約咗約咗你個仔嘅女朋友媽媽上嚟係咪？係啊係啊。唔好意思啊，喂，冇事。倒數第一咪係邊個啊？第一咪好似唔係啊，倒數第一咪啊，倒數第一咪。倒數第一咪可唔可以出下聲啊？喂，倒數第一咪你能唔能夠出一下聲？喂，係老毛。係啊，你可唔可以出下聲啊？喂，你可唔可以出聲啊？你講嘢啊？哦，我連咗上嚟啦，係啊，係嗰個阿英姐係嘛？你揾佢做咩？係啊，係啊。哦，阿英姐，既然咧大家都連咗上嚟咯，咁我就攤開嚟講啦。講實話啦，我就希望你個仔啊要有自知之明，就冇要癩蛤蟆硬係想食天鵝肉先得㗎。癩蛤蟆始終都係癩蛤蟆㗎嘛，真以為天鵝肉咁好食嘅咩？嗱，雖然我就講得確實係有啲難聽，但我講嘅句句都係事實啊嘛，句句都在你㗎，係咪先？而且我對你亦都冇有過粗言粗語啊，真希望你係可以聽得入耳㗎。啊，我都唔知你講乜嘢啊，姐姐。欣欣媽咪，我知道我屋企係有啲窮，但係經過呢段時間，你自己都觀察到我個仔係好善良，佢人品好好嘅，而且都好優秀。咁我都相信我個仔經過努力呢，佢努力咁工作啊，佢肯定會俾欣欣一個美好嘅將來嘅。你唔使太過於擔心佢哋。美好嘅將來，英姐你係跛嘅，呢個係事實啊嘛。個老頭又係個裝修工人，工資又唔高喎，連間屋都係用爛爛嘅，講句唔好聽嘅，日後連細路哥個屎尿片啊、奶粉錢都未必湊得齊喎。你哋又點可以俾到我女咩樣嘅好未來呢？一於就要怪你，你講如果唔係你當初多管閒事報警，俾人撞成咁樣，咁你頭家都唔知成咁樣啦，係咪？哦，你話唔定啊，我哋仲係一對口親家嚟㗎，但係而家你睇下，你唔單止害咗你老公，害咗你個仔，依家你仲想害埋我個女？欣欣媽咪，你唔可以咁樣諗㗎。我知道你哋一直係睇唔好我哋係窮，但係我曾經係一個老師喺度，我同你糾正一下，我唔係多管閒事，而係當時我真係見到我個學生身上邊有愉快嗰啲，而且經過了解之後，我個學生係真係可能俾佢侵犯咗，我先報警嘅。呢個係即係佢仲係俾到佢自己個親阿叔佢侵犯咗嘅。咁我作為一個人民師表，冇可能話見住自己學生受到傷害，我就數旁觀唔去理佢㗎，係咪啊？加上我個女仔都係無辜嘅，我唔想佢受罪，然後佢又唔敢出聲。我自己係老師，我想做返老師嘅職責，但係同時我都係自己一個母親。假如你係一個你個女俾人哋侵犯咗，然後佢老師知道呢件事佢唔理，咁你都認為個老師係唔係一個好老師嚟嘅，係咪啊？我俾人撞係人哋個心態唔好撞到我都接受呢個事實。雖然我係跛，但係我個心仲係好善良嘅。我都想你個女好好地咁同我仔喺埋一齊。哦，你好緊張啊，老師係咪？係啊，因為蔡老師啊嘛。係啊，因為聽到佢講話我多事，然後又話我因為管人哋啲嘢咁俾人哋撞親殘廢咗，呢啲唔係我自己想要啊，我自己都好難受啊，你知唔知啊？係咯。你係老師又點啊？你係母親又點樣呢？就係因為你多事，你知唔知啊？先至變成依家咁嘅局面。你自己毀咗你自己嘅一生，同時仲毀咗你個家庭嘅一生。你睇睇啊，你自己啊，咁多年都坐喺個輪椅上過，你好受咩？真正不自量力嘅。其實我真係唔想講你㗎，真係。但係你哋一家人啊，費盡心思咁幫我女洗個樓，算計我個女。
我係點都唔會俾你哋得逞㗎。唔係啊，姐姐，你覺得佢費盡心思係同你個佬同你個女洗腦係咪？你個女都咁大個啦，點同你個女洗腦先呢？咪就係咯，咁佢話去到佢嗰邊又展現佢嘅母愛啊乜嘢啊總之好多小心思啦，我都唔想講佢啊。咁佢展現，咁佢行到過去，你唔通你想你個女咧冷言相對係俾人哋吓？總之咧就係、我唔想俾佢係咁，以後我個女佢係我個女嚟㗎，係第二個我冇咁乜嘢，係我個女嚟㗎，我唔希望佢日後個生活過得咁苦。倒數第一咪，倒數第二咪。欣欣媽咪啊，我哋阿媽。哦，你唔知道啱乜？我話俾你知，你冇聽過佢嘅故事係咪？即係話咧，呢個欣欣嘅媽媽，佢咧個女嚇，佢個女咧就嫁咗俾呢個呢個唔係，佢係同呢個蔡老師嘅仔仔拍拖。咁呢個蔡老師咧以前咧就出咗意外，而家咧隻腳係咪定係個身體咧就行動唔方便嘅？隻腳俾人撞傷咗嘅。你聽唔聽到啊？其實呢個女方我同你講啦，其實嗱呢個女方嘅我同你講啦，其實呢個世界上啲人咧係好冷漠㗎。其實呢個老師咧，我話俾你聽，佢真係我同你講係好少咧喺呢個現實世界上嚟係可以體現到咁有溫情嘅一個人。咁你點解依家你個女嗰度，你個女佢有佢自己嘅人生，你去阻止啲乜嘢咧？佢作為老師，佢仲有成級㗎嘛，唔自己攬咪呢個你做咪唔使搞到而家咁咧。我問你。你依家連上嚟，你不停咁樣詆毀人哋，你有冇問過你個女？真係難聽啲講句，如果拆散咗你個女，你個女到時咧，佢諗唔開。多謝你啊，潘樂。佢卡叉咗自己點算？我話俾你聽啦，麻煩你多啲刷抖音啦。我話俾你聽啦，粵西啲女仔有好多都係過嫁去外省噶。我刷到一個咧嫁咗去寧夏，有一個嫁咗去甘肅。你個女最起碼都嚟講點樣消耗都喺個本省度啩？係咪啊？反正之前如果佢唔要多管閒事，就冇呢啲事啦嘛。冇得咁講㗎，你唔覺得你覺唔覺得佢呢個你呢個未到親家呢個蔡老師，佢係一個好善良好溫情嘅一個人咧？真係難聽啲講句，就算你個女第日遇到啲咩意外，佢唔會將你個女置諸不理。我話俾你聽啦，佢自己都未有自知之明。你唔使自言自己啦。我話俾你聽，你個女佢有自己嘅人生㗎。你個女有幾個月嘅新人啦，上次佢上咗嚟講啊，如果你夾得咁多，你個女啊到時同佢分咗之後，你個女卡叉自己，我話俾你聽，你連唯一個女都冇啊！你咁中意管，你又仲停經未啊？你未停經，你再生多個去管飽佢啦！笑乜嘢啊？你都冇睇佢哋而家有咩新鮮蘿蔔皮？我要問嘅。啊，呢個叫做歡樂嘅，出把聲。我話俾你聽，真係㗎，如果你好中意去管嘅，你未停經，你生多個啦，你生多個管到你老為止啦。我管我個女喎，關你咩事喎？冇講講comment字。我話俾你聽，我就將話你唔使喺度牙斬斬，我話俾你聽，我就將説話擺喺度。我就將説話擺喺度。如果你個女第日有啲咩諗唔開，卡叉自己，你喊都冇眼淚。必須摸嘅。啊，呢個歡樂啊，你邊個？你外國人嚟㗎係咪？呢個歡樂。係啊，我係蒙了。咩意思？佢講乜鬼啊？我講工作嘅問題。你邊度人嚟㗎？我廣州人呢。咁你講英文嘅，你講咩？講越南話嘅？我喺澳洲噶嘛。哦，你係澳洲人啊？嚇，我唔係澳洲人，我廣東人嚟㗎。哦，咁犀利嘅啲英文，我哋又向你學下先得。我唔係英文嚟嘅，德語嚟㗎。哇，你咁犀利㗎？啊？咩嘢？你仲識講德文嘅？邊個教你㗎？我唔識講英文㗎，我識講德文咋。你咁犀利嘅，識講德文嘅，原來你。我喺度生活好多年㗎啦。我過一兩日咧，我飛過去揾你啊！哦，好啊，過嚟啊！我而家先忙啦嚇，我落嚟啦啊！好嘅，再見。拜拜。欣欣媽咪，我發誓我哋真係好中意欣欣㗎，以後都會好好咁對欣欣。欣欣佢又好優秀，好善良。咁平時佢嚟到我哋屋企，我哋係肯定係當自己個女咁樣去對佢㗎。梗係優秀，梗係好啦！你睇係邊個嫁我先得㗎？你以為你啊？我就得呢個女，我大半生都係為個女做拼搏。我求下你，叫你個仔收下手，放過個女啦，好唔好啊？嗱，我話俾你聽，嗱，我最後講呢次，你聽唔明就算數啦。嗱，我最後話俾你聽一樣嘢，如果你依家你未經你嘅女嗰度喺呢度咧去拆散棒打鴛鴦，如果真係拆散咗，第日你個女他叉自己，你後悔，你唔好上嚟喊。我話俾你聽啦，有時啲嘢，我話俾你聽，佢每一個人有佢自己嘅命運，或者佢同呢個人同呢個人，佢或者佢淨係行一段，佢唔會行到終老，都唔一定嘅。你唔需要喺度
講埋嗰啲咁咩嘅嘢，話俾你聽啦。你到時你上嚟喊都冇用噶，話俾你聽啦，係咁啦。你聽唔聽到啊？我唔需要佢操心，你唔需要佢操心，佢中意需要我而家邊個操心啊？係退一步，我係叫佢個仔入咗嚟我屋企，我唔係講唔俾佢哋一齊，係咁樣。你講過啦，咁你咁，唉，好煩嘅，我都聽到呢句話。你係退一步俾人哋入咗去屋企，問題係你嘅條件真係令到人哋冇辦法接受嘅喎，阿姐姐。有咩冇辦法接受啫？佢入咗嚟我哋屋企，咁佢平時有咩大聚會嗰種，佢就即係佢老豆老母就唔使參加啦。平時我哋有小家庭聚會噶嘛，可以參加噶嘛，又唔係唔俾參加，係咪先？咁你知噶啦，中國法律係咪一定要女方嫁落男方嗰度嘅，就唔可以男方嫁落女方嘅咩？係咪有嗰條㗎？我想問下你，咁你嫁咗俾你即係我又係一個女，佢又係一個仔，係咪先？唔係阿姨啊，我問你啦，咁如果好似你咁樣嘅話，你嫁咗俾你老公，你準唔準翻唔翻去你阿媽嗰度先啊？俾唔俾翻啊？做咩唔俾啫？咁咪就係咯，咁有咩重大節日咧？你叫唔叫你老母過嚟㗎？過啊，但係你睇下佢有咩情況佢唔可以嘅？佢嗰啲情況，我驚影響到啲細路啊。點影響啲細路咧？佢咩情況咧？咁啊，佢家庭條件係咁樣咯。佢家庭條件點樣先？佢靠你食靠你住嘅定係點樣先？你話你要輔助佢嘅，要資助佢就乜嘢啫？去到嗰度啊，只有捱苦個份啊！況且咧，我叫佢入嘴，我更加可以更好個照顧我個女，而且我仲可以可以幫到佢即係佢個爸爸媽媽，我都仲可以照顧得到噶嘛。並唔係講我就係驚我個女去到佢嗰度要朝頭早夜晚黑都要服侍佢個媽媽咁樣嘅。阿蔡老師啊，咁你需唔需要佢服侍嘅？問題係欣欣媽咪你好，我唔需要佢哋服侍嘅，因為我隻手仲可以喐，有時我都可以做下家務。加上細路仔個事咧，我都話唔到事。我今次連上嚟，我係真心好想希望你咧，可以俾我個仔一個機會。因為阿峰咧，佢真係好鍾意欣欣嘅。加上欣欣而家又有咗 BB 咯，我都好想佢哋我哋開心咁樣去迎接呢個小生命嘅到嚟嘅，係咪啊？我知道我自己條件唔好，配唔起欣欣，但係我哋用我自己個善良啊，我哋用自己個愛去對你個女好啲。咁佢哋喺埋一齊開心心，我又唔會俾欣欣受半點委屈，你唔需要擔心其他嘢啊。你講得好聽啦，唔使我個女服侍，唔使佢考慮嘅。你反轉過嚟，真係知肚都屙屎哦！倒數第一咪邊個嚟㗎？你就打橫嚟講嘅就係咁好嘅家婆啲唔要。喂，你好。我都講咗啦，你阿英姐，你俾你仔上門啦，我唔會講唔俾你個仔翻去照顧你哋嘅。喂，欣欣媽咪，咁你又知道我又係得一個仔，我可以俾一封上去你屋企照顧欣欣同埋照顧你都冇問題。但係我老公嗰啲咧，你知道啦，佢嘅思想比較古董啊，喺農村自己個仔去即係話去入罪嘅話，佢個面唔知放去邊。我老公佢一下子諗唔開，我真係我已經同佢做過思想工作啦，但係佢都係覺得好冇面啊，養個仔咁大到頭來就去咗人哋屋企入罪，仲要話改埋姓，俾咗邊個人男人啊都接受唔到啦，係咪啊？咁你都要俾啲時間我去同我老公做下思想工作先得㗎。其實唔係話做思想工作，阿蔡老師你亦都唔使話我好為難我哋自己。你要先睇下咧，你個仔係點諗嘅？呢個姐姐，你亦都要睇下你個女係點樣諗嘅。你個女係咪要求你佢個未來老公咧要入罪你哋屋企嘅？你要咁樣諗先得㗎。而家俾佢洗樓咗嘛，成家人幫我個女洗樓。你諗下啦，你唔可以反洗腦咧？你咁鳩犀利係咪先？倒數第一咪。小妍。係，你哋3個喎，嗱，我同你知啦，你都係做老師啊，幾識講啦，係咪？咁你諗下，你又殘廢，你個老公又係個裝修工人，人工冇幾多，咁你叫我個女嫁過去係做乜嘢㗎？係受苦啊！老師，我同你講，其實我哋唔係欣欣媽咪，從細就係我哋唔係幫欣欣洗腦，而係我哋用自己真心嘅善良去對欣欣先至咁中意我哋阿峰啊、玲啊。你係即係你都係跛咗㗎啦，係咪？你叫我個女嫁你唔好成日用個跛嚟咁樣講啊！個個都知道佢殘疾㗎啦。你而家講咗，你講咗100萬次啦。即係到時候你係瞓床上咧，淨係要我女照顧，唔係要我女照顧咩？係咪先？咁個個人都需要養兒防老㗎啦，係咪？咁冇素質㗎，依啲。倒數第一咪。
曹總飛你講，我真係唔忍得。我話上邊呢個媽咪啊，欣欣媽咪咁冇素質嘅咩你？你真係開口埋口就講到尾上嚟到依家為止講得好説話。哇！你真係我同你講，你依家咁樣樣就已經咁唔睇唔起呢個老師呢個家人。如果嗰個女婿上門嘅話之後咧，連真係飯都可能用我單蚊仔食啊！冇得上台面食飯，冇得翻阿媽度啊！你上咗我絕對會咁樣嘅你份人咁樣對人。都係退咗個女嘅啫。呢個叫做 Ken Ho 嘅 Ken Wong 係咪啊？你覺得佢係害咗個女啊？曹總飛你覺得咧？你覺得佢係咪先？佢害咗個女不但止，仲要害埋個女嗰個同個 B B。一定係。你哋冇講你好用錢啦。咁多啲冠冕堂皇嘅話啦，你講一陣有錢代表將來你都有錢。如果個女係你嘅，你哋會係咪咁樣咧？欣欣媽咪，你可以唔同意，但係你唔好人身攻擊。欣欣媽咪，我同你講，你可以唔同意，但係你唔好人身攻擊。你再一句陳有一個題費，你咁樣講嘢，你叫錯咗咩嚟？贏嗰贏係咪啊？又話拉蝦貓食先就係咁樣，你教我點講啦？但係你有文化，你教我可以㗎，你個女冇嫁，但係你冇咁樣鬧呢個老師。你好有錢啊！真係。咁你哋又係話我冇素質，咁我都係有文化嘅人㗎嘛。我話俾你聽。唔好意思，大家都係有文化嘅人，好唔好？咁講嘢嘅咩？一個過嚟。斯文啲啊！實際情況就係咁，唔通你教我點講啦？唔通你叫我講？你可以翻嚟教你個女，你可以翻教你個女，但係你唔得咁喺呢度咁樣鬧啲老師。我冇鬧佢噃，咁你成日你講你教我點講啦？咁都未蝦人啊？咩？阿姨你我叫佢門神啊嚇！咩門神啊？咩門神啊？你講下啦，你講下啦。呢個欣欣媽咪。咁佢本身佢行唔到係咪先？呢個係咪事實？咁你哋係咪有罪？有文化你教我啦。啲人係咪有罪？等我講兩句啊！等我。你講啊！喂，等我曹總飛，等我講兩句啊！呢個親家你出口傷人話跛，你話你讀過書，你有咩素質啊？你度度咁樣傷害人，你有咩意思啊？你覺得有意思咩？你哋冇家產水產你話你仲係有文化，你點表達啦？係嘛？你教我。係人都聽唔到啦！你出口傷人又話人哋跛，又話人哋盲，係咪咁講啊？你如果調轉頭啊嗱，係咪咁講啊？你頭先阿曹總飛講啱啊！你可以怨個女，我又冇講佢有罪，但係我係將呢個事實講出嚟啫。你把佢嘴錯個屎坑好唔好？咁唔通你幫我問下佢行唔行得到路？你就問下佢行唔行得到？關你乜嘢事？關你乜嘢事？我只係暫時行唔到啫，我而家喺度治療緊啦。佢家嗰個問題關你咩事？你唔能夠人身攻擊人哋，你明唔明啊？我聽你乜自己造成咁樣嘅傷害人咧，出口傷人啊！你知唔知啊？你乜嘢啊？你係乜鬼啊？咁你小陳輝，你有冇女啊？你有女？你根本上唔係你個女都未有同意過你嘅情況底下，你要輸住做嘢啊！遲咗你後悔。小陳輝，你有冇女啊？你嫁個女俾佢做新抱啦，好唔好啊？唔係阿姨，你家最緊要係你個女點諗？你不如連你女上嚟仲好啦，你女係當事人。欣欣媽咪，你可能未聽過一啲女嗰啲，如果係父母反對佢哋去結婚嘅話，佢以後佢都唔諗嫁人㗎。你有冇為咗女着想過啊？既然佢咁中意，英姐你搞清楚啊！我唔係冇俾我個女嫁你個仔啊！唔係呢個問題，仲唔明嘅啫。就係你最討厭就係你出口傷人。係咁樣，嗱一個過嚟講嘢嘅要舉手啊！嫁去你嗰度咧，放翻我落嚟，放翻我落嚟。你好啊，嗱，欣欣媽咪。欣欣媽咪，你可以唔同意，但係我唔該你唔好出口咁樣傷害人。冇錯咁樣歧視一個身體有殘嘅人。你哋執住我呢個詞，就係成幫人夾住我喺度鬧。你哋好有文化。你話你睇唔睇鬧？唔係鬧，我哋都係講道理嘅啫。欣欣媽咪，我自己個良心係咪咁樣做人嘅？你自己你揞住個良心講，係咪咁樣出口傷人啊？你講嘢嘅咩？呢個老師係為咗講咗成晚啦，咁你教我講啦，係啲人。你一個過嚟。頭先啊，水產，我仲可以叫英姐喎，係咪先？唔係阿姐姐，你講嘢真係有骨嘅。你覺得呢個阿欣欣媽咪講嘢係咪有骨先？講真嘅嗱，我哋唔嘈住，我哋一個過嚟講。嗱。你而家咧又成日話我個仔癩蝦蟆想食天鵝肉，呢啲話咧好傷害我個仔㗎，我俾我仔聽到啊！呢啲係事實嘛，我就係要你認清事實嘛。我哋眾生都係平等嘅，倒數第一咪係邊個嚟㗎？如果唔係你當時多管閒事，會有依家呢啲咁嘅事咩？呢啲已經成咗事實㗎啦。嗰啲又關你咩事呢？嗰啲又關你咩事？我學生俾人侵犯咗，我去報警。咁你對於法律嚟講，我唔係當事，我係保護緊我個學生啊！你明唔明啊？我知道啊。如果唔係我個仔，你個仔我都費事理你啊！你嗰個做外母嗰個，我同你講啊，遲咗你都會冇好嘅。人哋一個人民教書，你估佢想嘅咩？啊？倒數第一咪。
佢都係為學生付出咗代價，人哋都已經喺個心嚟都走唔舒服噶啦，你仲喺度撒鹽落去，係咪咁講啊？你有咩理由你咁講嘢嘅？唔係咧，我見到一個評論區有個人問，你等下先，欣欣媽咪，欣欣媽咪，你等等先，你唔好咁激動。我問你，乜嘢天鵝咁難食得到？真更㗎。係乜嘢天鵝嚟嘅？你呢隻老天鵝，你個老公咧點樣食得到你呢隻老天鵝嘅？想當年，我同你講下小娟啊，假如你聽我講，嗱你聽我講兩句先。假如佢南方個三觀唔正嘅人啊，一腳就踢埋你開去啦，係咪？你咪踢住水產，我而家問你，天鵝嗱老天鵝，你以前咧，你老公咧係點樣得到你嘅？你呢隻老天鵝，你話俾我知。唔可以啫，我同我老公攞嚟同我個女同佢個男朋友比噶嘛。咁我又問你啦，咁你都係一隻你唔優秀嘅，你都話啦，我肯定係出自我手啦，唔通你就救到咁優秀嘅女咩？咁你係一隻好優秀嘅天鵝。喂，我就諗唔明一個問題，做咩你咁嘅性格教得到個女咁善良嘅呢？我真係有個問題唔明喎。所以上天你打救呢隻老天鵝咯。嚇！你俾人倒數第一咪講阿生如輝。你講呢個白虎倒數第一咪嘅，倒數第一咪嘅白虎出聲啦。喂，係你講啊。嚇？你講啊。我講。係。咁佢今日話人哋係個跛個，講唔埋佢欣欣媽咪唔一定話到時唔跛㗎，佢聽日跛都唔定嘅咧。咁呢個仲毒。你今日就人哋係咯，跛。真係咁講嘢嘅喎。總之咧。依家講呢件事，我就話真唔得到你哋嘅就唔知道痛。所以一個月我都唔理解得到我。咩阿姨，你係咪想你個女嫁李嘉誠嘅？真係。我舉手嗱，欣欣媽咪，你想個女嫁得好啲咧，每一個做媽咪都能夠理解。我對你有意見就只不過即係話你從上嚟開始一路喺度詆毀，一路喺度講啲好難聽嘅嘢對呢個冇咗啦，再唔舒服。蔡老師佢今時今日咁樣搞成咁樣，佢係因為正義佢先搞成咁樣樣。呢個你問係，如果呢個社會冇呢個嘅人嘅話，之前同佢媽咪已經講開一籮筐嘅口話㗎啦，唔係好似我而家咁樣㗎，口嘢即係口嘅醜個全部都講晒，咁佢都硬係同我女洗腦，我冇辦法喎。唔係同你個女洗腦啊，你明唔明啫？如果佢唔中意嘅，無論佢點樣洗都冇用。但係問題係佢哋兩個真心相愛嘅。而家個問題係佢已經退咗一步啦。欣欣媽咪話叫佢個女婿咧入罪。可以啊，入罪冇問題啊，我就係要咁同你講，欣欣媽咪咁樣嘅性格咧，佢我話俾你知啦，入咗罪之後咧，佢冇好日子過嘅，會成日都俾佢用語言去傷害嘅。呢個教書嗰個啊，同埋如果個女婿想翻佢嘅媽咪度咧，唔好同意啊！你都唔好同意佢入罪啊！如果你真係入罪嘅話，佢去上班，無論你個女上班又好，單位嗰啲人肯定會笑佢哋嘅。你為咗學生仔着想啦，你哋一直喺度講，咁你又點知以後佢哋會唔會有好日子過咧？倒數第一咪，好啦，唔好出聲住，倒數第一咪，你又講下。可以講句中立啲嘅話題。你講下呢個後生女。嗱，首先嗰個外母乸咧，其實咧作為父母想為個女好出發點係好嘅。但係你出口冇傷人，可以話佢行動唔方便，但唔好話人哋跛，其實好侮辱人。第二，係啊，你而家侮辱緊嘅一個人民教師啊！我插嘴，我再講埋就講佢行動唔方便，但係上面嗰啲咁多嗰啲所謂嘅，多謝明哥，我都唔知點講啦。你哋做咩唔教我咧？我未講完。嗱，其實我唔係上嚟懟邊個，我講佢好中立㗎。既然你個女有咗啦，成為事實啦，但係人哋咁辛苦養大個仔，你咁辛苦養大個女，係咪先？冇理由佢生個 BB 出嚟啊，跟人哋姓，其實咧對於人哋父母好唔公平㗎。不如咁啦，你係唔想你個女咁樣嘅話咧，一人出面買套樓或者租間屋住啊，搬出去住啦。第一胎跟邊個姓，第二胎跟邊個姓啦，咁樣啦。嗱，你講呢啲我都有計劃㗎。我仲有間屋噶嘛，就係即係離我度比較近啲嘅。但你唔好要啲小朋友跟晒你哋嗰邊姓，你都要俾個跟人哋姓噶。咁佢生多生兩個，咪俾翻個佢跟佢姓咯。咁你問嗰個老師得唔得啦？咁樣。語言識別唔到，俾人 cut 晒落去。喂。喂。喂，你好。你好啊，做咩啊？我是想評論一下那個媽媽已關閉屏幕保標，屏幕顯示。你評論保標能不能關閉啊？啊，可以。已開啟。你是評論達人對不對？已關閉屏幕保標，已暫停保音樂廳。啊，不是，我是想連接說一下。你是看不到東西的對不對？對。
至165。是的，是的。165。哦，你係睇唔到嘢嘅，完全睇唔到嘢嘅。係。哦，咁你可唔可以現在可以啦。你可唔可以關閉呢嚿嘢啊？直播間成日都是這樣。好，可以。可以。多謝呢個叫做 Ken Wong 嘅朋友，多謝你嘅保時捷，多謝呢個哥哥啊！嗱，有好多人話我故意呃人啊，話我哋直播間咧有啲人咧睇唔到嘢可以連上嚟嘅。呢個妹妹仔咧佢都係睇唔到嘢嘅，你聽唔聽得到？我們有讀屏的，我們有讀屏的。啊，佢有讀屏嘅。係你講白話，如果唔係好容易封號嚇。哦，好嘅。啊，咁你其實我想評論下嗰個媽咪啊，每一個人咧都會有窮有富嘅時候，咁你唔可以因為目前你個女婿家境不如你，咁你就將人哋咧批評到一文不值㗎係嘛？有時寧喊，哎呀，你講啊，你講啊，我聽到你講啊，呢個啊同學。咁咧，我就覺得咧，嗰個媽咪啊，做人唔好做得太過分咯，只睇眼前唔睇後來咯。啊，係咪俾人吉咗落去嗰個啊媽咪？冇啊冇啊，我喺度。係莫欺少年窮，係講真嘅。係啊，而且咧，蔡老師咧，佢唔係爭一啖氣或者強出頭，佢係作為一個老師嘅本能，去維護自己學生嘅權利。點解喺佢嘅嘴巴入邊就覺得佢咩都係爭第一呢？我覺得呢個係佢三觀唔正。哦，呢個啊同學咧，你應該咧，我覺得你都係一個三觀好正嘅人。我聽你講嘢啊，你係人殘志不殘。聽唔聽到我講嘢？喺我屋企咧，哪怕雙目見唔到，佢都會將你當成健全人㗎。喺我屋企三觀啲人都好正㗎，絕對唔會好似嗰個媽咪咁講㗎。你個咪有問題啊！呢個啊同學，你今年幾大啊？啊同學。我都30啦，30幾啦。哦，你30幾，其實你都組成咗一個我呢度有啲嘈啊，所以會有啲差信號。嗱，呢個下邊有個朋友話咧，佢話如果我係欣欣媽咪咧，我會以呢個親家為榮。你聽唔聽到啊？欣欣媽咪，欣欣媽咪，佢成日強調咧，個女嫁咗過去會個女受苦，其實點樣為之受苦咧？這孩子睡覺啦，哎呀！啊！呢個蟹鋪衰膠嗰個邊個嚟㗎？阿欣欣媽咪喺邊度？欣欣媽咪，欣欣媽咪喺邊度？喂 ，Hello， 小賢姐姐，係。我上次都嚟講過呢個欣欣媽咪㗎啦。其實我今日聲沙㗎，但係我都要上嚟。我係向呢個男仔嘅媽咪咧致敬，因為我覺得佢係一個 hero 英雄。你聽唔聽得到啊？你係一個英雄，你係一個三觀好正嘅人。我覺得呢一個家庭佢嘅品格係比金錢仲要更加高一層，就睇你識唔識睇嘅。我哋話咧揾老公，你要睇對方家庭，你個奶奶好唔好比個老公更加重要。我覺得有呢個奶奶，我覺得你應該放心你個女，可能你未到達咁嘅境界，但係我上次已經講過啦，如果你再做呢啲斷子，可能你又絕孫嘅事情咧，你臨尾咧，你真係好慘噶。倒數第一位係邊個？嗱，我即係點講啊？我都唔知點講啦。可唔可以接翻啱先嘅話題啊？即係生兩個，即係一邊跟一個姓。呢啲我都可以考慮接受。咁既然考慮接受嘅，咁但係你話咁樣好傷人嘅，欣欣媽咪，你話我大小事咧，你都即係我哋有大宴會咧，你都唔能夠出席。我覺得佢哋就係最後冇出藉口咯，因為細路哥佢。我加句先啦，欣欣媽咪，但凡你哋以後有咩大嘅場合、親戚場合，你呢一個親家絕對係你最大嘅光榮。我就驚嗰啲以後嗰啲孫仔孫女啊，你唔知咩？而家細路哥好中意比較噶嘛，我就驚住影響到佢哋嘛。呢個唔需要你擔心。如果你養啲孫，如果你教啲孫教到係咁虛榮嘅，咁唔識得分辨呢個世界真善美嘅，呢個係你教育嘅失敗。我插你一句話，有冇聽過咩叫好環境養壞人？我唔知你咩意思。總之我個女而家我就係教得好好好叻，所以嗰個英姐，我叫佢俾個仔過嚟，佢都硬係想要我個女過去。欣欣媽咪，我知道你教到欣欣好優秀，所以佢先至唔嫌棄我。你知唔知你個女真係好偉大㗎？佢係真係比佢任何人個心底都好善良。佢最起碼佢唔嫌棄我呢個家婆行動唔方便。但係你冇做過老師，你唔知啲小朋友對於殘疾或者係弱體群兒，啲小朋友佢都係好有愛心，佢唔會去嫌棄㗎。
你知唔知佢哋心入邊有善良嗰一面㗎？嗱，我思想係一回事，欣欣媽咪，要照顧了又係一回事，係咁樣嘅。欣欣媽咪聽下，講翻啲實際啲好唔好啊？其實咧，你哋話有啲咩大嘅家族聚會，其實女家嘅聚會咧，其實男家都係好少去參加嘅喎。你話好似男家屋企啊，有啲咩人結婚，女家啲家長都好少去參加嘅，都唔拉楞嘅其實。二丁，我諗佢講嘅大聚會係結婚嗰日啊。結婚嗰日肯定要出席㗎啦。有冇可能出席啊？欣欣媽咪嗱，你或者從另一個角度去諗，假如你個女喺學校俾人蝦，而老師係見到唔去理嘅話，你會點樣樣？我又想假如你有個女，然之後又有咁樣個男朋友個家庭，你又係點諗？我相信你肯定係你好中意係嘛？但係事實我就會懷疑你係咪真心話。我會以呢一個親家為榮，點解咧？因為佢係為正義而受傷。如果嗰個唔係我女，我一日同你講嘅諗法，騙而受傷，佢唔係做壞事而受傷，佢係因為係救人而受傷，佢係救咗一個細路仔，係救咗一個家庭，佢係一個英雄嚟㗎。你睇睇啊，英姐啊，你個仔啊大學畢業，咁你個仔都係孭住你出席㗎，總之我就係覺得好丟架。你點會丟架咧？點會丟架咧？佢孭住佢媽媽出席。佢哋以為你唔緊啦，其實有啲會行得翻。我想欣欣同個仔好好地過落去。我知道，我想同呢個欣欣媽咪，你一個個嚟講啦，咪跌晒落去啊！我想講一句欣欣媽咪，你呢個女婿咧，佢仔大唔嫌乸醜，唔嫌冇醜，佢可以喺佢人生最重要嘅時候孭住佢媽咪出席呢個場合，講明佢係一個好仔，亦都會係一個好女婿。將來有一日，如果你老到攤喺度，佢一樣會抱住你到處去行，佢唔會抌低你㗎。呢一個係好難得嘅品格，唔係每一個男人都可以做到㗎。話俾你知啦，而家你係高攀咗啊！你親家對你個女如珠如寶，你話幾難得？我想問下直播間嘅人，你哋唔好出聲字。我問下直播間嘅人，你哋覺得丟唔丟架嗱？阿欣欣媽咪，你睇下直播間嘅人，你睇下佢哋。如果啲觀眾覺得丟架嘅，我加下蔡老師落去。咁如果佢話佢唔覺得丟架嘅，咁你繼續同佢傾，好唔好啊？欣欣媽咪。我當時出席我仔大學畢業典禮，英雄嘛，但係現實生活咧，係唔夠我唔認清楚嘅。有咩生活係簡單，有咩生活係艱難。如果你係英雄，你可以放過我個女冇？我唔該你啦，你唔好連累我個女啦。欣欣媽咪，你睇下個群，你睇下直播間先，你唔好話好唔好人啦。最緊要咧就係你個女嘅選擇。你話欣欣媽咪啊，你知唔知我哋直播間啲人係個個都唔識㗎？佢哋嘅反饋就係現實中所有人對你嘅呢段婚姻嘅。係啊，我哋呢度有做老師嘅，有做醫生嘅，有做教師嘅，亦都有喺社會我哋嘅社會平層一直往上爬嘅人。有做保姆嘅，有幫人打工嘅，有掃街嘅，你幫我睇睇。唔做嚟嘅，你講一，我又講係一，就係咁樣。我覺得唔企喺我做媽咪嘅立場。我可以問翻一個問題啊？你講。唔好話咩啦，呢個世界有輪椅嘅。第二，你嫌人哋窮啫。如果人哋真係有錢行動唔方便啊，你都笑甩棚牙啦。講真嘅。係啊，如果有幾個億㗎啦。冇有咁多如果啊！如果係咁樣，我都唔俾我個女大學。你識咗冇咁多如果啊？咁你個女而家係真係。咁咪就係咯，咁既然有咗，咪順其自然咯，欣欣媽咪。以前係買唔到真愛㗎，你知唔知啊？係因為佢哋兩個相愛。嗱，我解釋嚟講嘅，好似問我個女就係勸我咧，係咪唔通佢行動唔方便？咁你哋就一於幫曬佢咯喎。你不如咁樣嘅，唔係佢行動方便而幫曬佢，係因為你個女中意佢啊！你明唔明啊？欣欣媽咪。你不如咁樣啦，你去同你個女講啦，你唔好同呢個蔡老師講，同蔡老師講冇用嘅，因為依家決定嫁與唔嫁係你個女。係啊，嗱，你又咁樣啊？你不如咁樣啦，我又有個問題啦。你不如咁樣，你叫埋你個女上嚟，你睇下佢心理獨白係點樣嘅？你好，呢個叫做 Vincent 嘅。小燕啊，佢話要跟母性嗰啲嘢嚇，其實我哋一般嚟講，點解要跟父性咧？唔跟母性咧，就因為我哋而家係父系氏族公社。我哋個個都係咁樣做嘅話，即係第日可能係會近親結婚會亂倫咯。呢個都係一個問題。其實咧，而家好多家庭咧都係一人跟一變性嘅。而家可以生兩三個噶嘛。咁你哋咪一人跟一個咪得咯。你欣欣媽咪唔好咁強勢，唔好話哎呀生到第三個先跟人姓。我覺得咧嗱，我覺得係咁樣啦。個女就去男方屋企住，第一個就跟嗰個女方姓，第二個就跟男方姓。我覺得係最好嘅。即係你冇可能兩邊。你咪隨佢咯，大家都係獨生嘅，佢中意行邊住，我哋都無任歡迎嘅。其實咁都得嘅啫，欣欣媽咪。
欣欣媽咪，你留間房俾你個女咪得咯，隨時歡迎佢翻嚟咪得咯。而家又唔係舊社會，嫁咗過去翻唔到外家嘅，你哋唔知做咩咁緊張，我都唔明白。係咧，我都俾我個仔去佢屋企住都冇問題。咁啊係咯，你使咩話要入罪啫？上嚟就係希望欣欣媽咪咧可以俾後生仔一個機會，俾佢哋兩個好好咁樣去生活。我知道我係因為我拖累咗個仔，但係咁佢媽咪咧，咁成個女，我同你講啦。我連上嚟咧，其實咧，我係想同你講，嗰個欣欣嘅媽咪，我同你講，其實呢度咧，你覺得所有人都喺度講風涼説話，喺度勸你。如果切身到係佢哋自己嘅女，佢就唔會咁樣做噶啦，係咪？佢係咁諗嘅，欣欣媽咪個人啊。其實真係100%係，因為咧嗰件事冇發生喺佢身上面，邊個都可以好偉大，邊個都可以講風涼説話，係100%係嘅。呢樣嘢我話埋俾你聽，我企喺你呢邊。但係，我同你講啦，我未同我老公結婚之前咧，我知道我家公係癱咗嘅，即係中咗風係唔喐得嘅，係需要人照顧嘅。我係都知道我老公屋企係我老公係好多家族病史嘅。我當時我嫁公嘅時候最困難嘅時候，但我依然選擇咗我老公，因為我睇啱佢成家人嘅品德。重飛嗰個係你家公嚟㗎，嗰個唔係你老公嚟㗎，佢。嗱，你聽我講啦，嗱，但係我話俾你聽，你個痛苦我係好了解嘅，但係我唔痛苦，我真係唔痛苦，因為我老公得一個仔，我要服侍㗎。你知道我做新抱嘅，我做新抱做仔，我要服侍㗎。而且我主要係我老公屋企係好多家族遺傳病㗎。阿倒數第一咪，喂，係咪欣欣媽咪啊？喂，阿 Vivian 而家又講唔到嘢啦，係咪 Vivian？而家我講啦，聽唔聽到？聽到。我唔知佢哋，因為頭先一針講到一半，我等住佢講嘅，佢又冇聲嘅。我聽唔到佢講嘢喎。頭先咧一針上嚟講，佢話咧，因為咧佢站喺佢媽咪嘅角度嚟分析，其實咧我都係一個媽咪。全網都知道我呢個人咧係好恨我個女嫁得個好嘅，全網都知嘅。我坦白，但係如果當我遇到呢個事情嘅時候咧，我只有接受命運。我上次都係咁講，因為你個女。係咩命就係咩命，我會將我嘅，如果我屋企係有經濟能力嘅，我會將佢作為嗰兩個細路嘅後備金。如果佢哋遇到問題，我可以攞錢出嚟去咩？我點解要咁樣做？因為我唔想失去個女，我亦都唔想做傷天害理嘅事。因為個孫已經過幾個月出世㗎啦。如果佢擔心佢以後佢病咗，佢冇人理。我嗰日都講啦，而家你個女出世啦，係咪？到咗佢46歲啫嘛，到咗佢要瞓低嗰時候，佢個孫都識照顧佢啦，佢。又係上嚟問翻同一樣嘢，真係冇意思。喂，咁得翻我個人講嘅，你聽唔聽到啊？小燕姐姐，聽唔聽到我講嘢啊？我聽到，小燕姐姐我仲喺度，但係我都係想欣欣媽媽再上嚟聽下我個真個説話，我就係想希望欣欣媽咪真係可以俾欣欣同我個仔一齊。以後我哋都唔會承受委屈嘅。係我冇。係。哦。你聽唔聽到人哋講嘢啊？聽到。你聽唔聽到人哋講咗咁多嘅啫？其實講咗成晚啦，人哋就希望你個女能夠同佢個老男朋友有情人終成眷屬，已經有咗 BB 啦。我都希望啊，咁我都希望佢哋兩個係有情人終成眷屬噶嘛。咁而家咁樣得唔得啊？嗱，如果你個女真係受咗委屈嘅，咁咪走翻過你嗰邊住咯。咁你個女自己都中意行過嗰邊住，你咪由得佢兩邊走咯。咁樣得唔得啊？可以啊，可以冇問題。同埋欣欣媽咪啊，如果男方係應承第一個孫跟你姓，咁第二個跟翻佢哋姓得唔得？係咯，可以考慮啊，都可以考慮，冇問題嘅。即係你哋大家同我口講話，咁我肯定就口講話，係咪先？係啊，欣欣媽咪，其實咧，欣欣媽咪，我同你講啦，你真係一個好媽咪，因為我都係做媽咪嘅，我都對我個女抱好大期望。但係我點解要上嚟同你講？因為咧，你已經就嚟抱孫啦，你好有福氣㗎。我唔想你喺呢一個關口選擇錯誤，導致你今後嘅人生冇咗個女，亦都冇埋個孫，你明唔明？阿 Vivian 咧，希望自己個女飛黃騰達嘅，但有時啲嘢咧唔能夠咁。即係你要接受㗎嘛，係咪先？你幻想係幻想啊嘛，你都要接受現實㗎嘛。阿小賢姐姐最清楚㗎啦。係啊，我對我女有幾虛榮啊，佢最清楚噶啦。但係我哋要接受現實。唔能夠咁講，你個女有幾虛榮，你都得出嚟嘅。係啊，我都係希望我個女過得好嘛，我真係唔想俾佢受苦噶，因為廿幾年我都冇欣欣媽咪而家你講欣欣媽咪，你要改變你嘅心態同埋諗法。而家你個女嫁咗過去，人哋對佢如珠如寶噶，你咁樣諗咪得咯？你就唔好難為佢啦，好煩。咁我哋作為長輩，開開心心咁樣去迎接個小生命唔好咩？
係，而且咧，我同你講，其實我哋啊，即係我同你講下，我即係以經驗之談嚟講，你話我嫁入豪門好啊，定係做自己做豪門好咧？你有咁樣嘅即係你有咁樣嘅實力背景咧，同你個邊個咧，同你個女去墊底咧，我相信咧，你個女以後咧係光芒萬丈嘅，因為你係佢嘅後盾，只要邊個蝦得到佢嘅，你就行翻嚟。你覺得咁樣唔好咩？仲有我想加一句啊，我想加一句啊，欣欣媽媽，你聽埋啊，有得揀㗎，梗係如果嗱，等，欣欣媽媽，我問你一句，如果你個女今次聽咗你話，落咗個小朋友，你覺得佢仲有冇可能揾到更好嘅老公咧？一個落過嘅女仔，可能有可能，但係佢會怨你一世。我同你講，我係第一考慮並唔係講要佢落咗，我真係希望佢同佢男朋友啱先講啦，有情人終成眷屬嘛，係落咗個胎，即係。即係冇辦法嘅辦法，就係咁樣。咁你咪搞到你個女跌晒價咯？唔使點啦，而家咧，阿欣欣媽咪咧，嗱呢個朋友真係角度唔同，理解唔同啊。咁然之後咧，嗱我哋唔評論噶，欣欣媽咪點樣啦？欣欣媽咪咧都係為咗佢個女嘅啫。咁啊，欣欣媽咪咧而家咧亦都放低姿態，係咪同意？嗱，好多人都勸你啦，欣欣媽咪。其實欣欣媽咪係一個，其實都係算係一個好媽咪嚟嘅，佢都有善良嘅一面嘅。睇下而家佢都已經改變㗎啦，其實佢哋可以傾翻埋嘅。係啊，欣欣媽咪，其實啊，大家我同意啊，即係一開始你哋大家咁口聲口意同我講，咪走都係為咗仔女好啫。啊，嗱，欣欣媽咪，我哋都係好聲好氣同你講嘢嘅，咁大家咧講嘢嘅時候肯定有拗撬㗎啦，夫妻都有啦，何況係我哋係陌生人，係咪？得啦，咁我聽你哋講啦。嗱，咁你係咁樣咯，唔好太咁強硬咯。阿蔡老師，咁你而家睇下咁欣欣媽咪咧都係講道理嘅，我就祝你哋兩親家咧能夠長長久久，亦都祝你身體健康。我向你致敬啊！呢個老師，多謝小娟姐姐，多謝晒咁多位老師，你係一個好老師。係冇錯，係啊，因為我又捉緊我個仔，又心痛欣欣左右為難，所以我先叫佢媽咪上嚟溝通下。好多謝小娟姐姐啊！我都好感謝咧，你哋入到我直播間啦，然之後分享呢件事，亦都我其實好開心嘅，因為呢件事可以喺呢個直播間嗰度得到解決，好感謝你哋嚇。佢係一個偉大嘅媽咪，亦都係一個偉大嘅奶奶，亦都係一個偉大嘅老師。我覺得你都好偉大啊，阿 Vivian。多謝大家，多謝大家嚇，好多歌俾你哋聽啊！好啦，我落線先啦，辛苦晒大家。